都算順利啊。咩馬快啲呢？一撲出嚟咧，7檔有隻叫連華生輝啊，就起及啊慢閘啲。而家睇到呢個鏡頭呢，又係見到佢都叫做幾快下喎。咁啊，跟住呢，喺右手邊啊，拍寶死撳嗰隻呢，就叫歡笑聲啊，2、3位度。咁啊，右手邊呢，黃黃地3啦，就係有呢隻步步勝嚟嘅。步步勝後面啦嚇。咁啊，再跟住呢，有呢隻係人緣好馬呢，都喺埋前面啦。咁啊，睇翻第4位就歡歡喜喜啦，歡笑聲啊拖翻慢㗎。跟住白色衫徐君禮嗰隻叫威風嘅人緣好馬啦。咁又起一龍。咁啊，再跟住呢，駿馬大師先真係紅帽啊，冼毅力啊，人緣好馬喺尾2啊，尾3啊，尾2呢又千萬福星啊，一路呢好後嗰隻呢都差唔多唔見嗰隻啦。咁啊，就係潮汕生輝嚟嘅嚇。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前面呢擠咗出嚟啊，就係呢隻呢313呢隻馬，就係呢個風鈴道啊。第2名個終點呢，就係呢隻叫做連華生輝，再跟住呢，就係金同德，再後面有威風啊，起一龍，人緣好馬歡歡喜喜，步步勝歡笑聲。咁啊，人緣好馬係尾3嘅。咁啊，尾2呢，而家又見到千萬福星嚟嘅包尾，就叫做潮汕青鷹啊。